好，小朋友，你畫咗啲乜嘢啊？逐個分享先。奕安呢？唔可以食煙。唔可以吸煙。咁希樂呢？唔可以吸煙。唔可以吸煙。希月唔可以摘花。唔可以摘花。Mason 呢？唔可以吸煙係咪啊？好犀利喎！你哋俾掌聲自己先，好叻叻啊！